有了你，頓覺輕鬆寫意。太快樂就跌一跤都有趣，心中想與你變做鳥和魚，置身海闊天空裏，並着自在飛，輕鬆自如，同吸清新空氣，游來又游去，湖海多美，拋開人生的顧慮。如果頭先火燭啊，廚房漏煤氣，呢度又插排入嚟，我兩母女死咗啦！你講啊，喺我兩母女最需要你嘅時候，你去咗邊啊？唔准呃，唔准氹，講啊！唔想俾人清算嘅，除咗詐傻扮懵就係呃氹氹。頭先咯，有個客啊，佢失戀啊，咁佢走嘅時候咧掹住我，係咁逼我飲酒。啊，咁我飲咗成支鑊夠咗，酒量好咋。後尾佢醉咗，咪的佢上的士咯。其他伙計咧？佢信唔過其他伙計嘅，淨係信我㗎咋。佢 I bank 卡嚟嘅，年中帶好多有錢佬咧落嚟飲酒，咁我得罪佢咩？老婆都做嘢啫。以後唔准跌電話啊！我同個女揾親你都要即刻揾到啊 Yes, madam。係咪有米糊食啊？好痛啊！媽咪好痛啊！廚房大把姐死入去不啦！牡丹花下死，做鬼也風流。我老婆仲要咁靚添啊！你做嗰個我都唔放過你啊！哎呀，點解次撈親都咁可愛嘅？我真係想錫啖你啊！第日保安心好忙啊！我要配晒全屋後備鎖匙俾阿媽，我唔要做好似頭先咁啊！知啦。嗱，我都知外父同老婆咧係咁幫我講好説話㗎啦，但係點都好，我要親口同你講聲對唔住嘅。我有咁小氣咩？夠大量。嗰個 Sensor 取呢啲名媛啊，我做到佢生意啊，梗係威啦。咁做唔到咯，咪儲翻啲經驗啊，等接下次嘅大客咯。夠遠見。我出錢咧，同我女搞保安心啊，梗係想發圍啦。不過最緊要咧係要甜甜開心。夠慈母。外母，其實我同你一樣，係盡最大努力令到甜甜開心，啊唔係，就允珠開心。你真係咁諗啊，就唔會幫我沙煲兄弟乸屎上身啦。嗰個咩卡川娜？卡川啊！啊，仲有嗰個奢雲啊！奢雲，我收過你翻譯啊！譬如嗰啲名啊，搞到我陀陀令。嗱，我同你講啊嚇，你做咗人老豆，做咗人老公，咩應該做，咩唔應該做，你自己好自為之。嗱，總之你可以放心，我做咩都好，啊都唔會做一啲對唔住呢個屋企嘅嘢嘅。總之有我喺度，甜甜有咩唔開心啊？你下半世唔使旨意開心啊！依層你可以放心，有我喺度，阿甜甜下半世一定開心。雲珠乖，擘大口啊！試呢個，擘大口擘啊先，試下先啊！哎呀，蘋果香蕉啤梨粟米菠菜金筍你乜都唔食，你想食咩啊嚇？雲珠珠乖啦，食少少啦。媽咪為咗煮嘢你食啦，你睇整酸咗隻手㗎啦，你食少少啦，好唔好？一啖一啖，乖。哎呀，女啊，你乜嘢都唔肯食，你係咪練先㗎嚇？老婆都搞成粒鐘啦。不如食嘢先啦，啲外賣凍啦，好冇？嗱，嚟食個先。冇胃口食啊！雲珠6個月啦，都仲係少少加固都唔肯。啊，一係咁啦，聽阿媽講，飲呢個七星茶，好冇？飲七星茶。No，食嘢係本能嚟㗎嘛，點解要靠其他方法嚟加固嘅啫？老婆，今日放假㗎，諗住同你撐台腳㗎嚇。我想㗎，你唔試下位？你俾先得㗎。喂，你早講啊！我急咗好耐啦，爆啦！哎呀，我餵咪我餵啦。雲珠珠爸爸餵啊，俾下面啊！雲珠啊，食少少啦，你唔食咧，我哋冇得食㗎。
老婆，允珠好乖啊，食晒啊！咁筍佢話又食？食晒，一陣間食晒啊！咩啫？你都會補奶㗎啦！我洗批次煮磨咗幾耐啊？你同我一個唔該食晒佢。即係為咗加固咧，我好耐冇同你食過飯㗎啦。仲有而家加固都咁大問題，揾豬豬幾時識自己食嘢咁樣嚇？BB 一直唔肯食固體，大家有咩辦法？你睇下呢條片，好叻豬喎！嗱，呢啲就係 BLW Baby Led Weaning 啦。BLW 即係由嬰兒主導嘅斷奶方式，跳過傳統用溶狀糊狀嘅餵食階段，直接將食物切成條狀或者片狀，俾 BB 自己攞住食。呢個方法有效訓練 BB 嘅咀嚼肌同眼手口協調，增強佢哋對食物嘅自發興趣，養成自己進食嘅良好習慣。你睇佢食得幾開心？好啦。今日咧集齊兩大長老，目的咧就係希望大家可以通力合作啦，幫允珠實行媽媽谷推介嘅 BLW。允珠都未出牙，點食嘢啊？啃死都有知啊 BB 未出牙咧，其實佢嗰啲牙已經可以磨爛食物㗎啦。而且我同 Alvis 啊之前有口急救牌㗎嘛，我哋可以確保允珠安全。咁搞法，咪餐餐食到周圍都係？哎呀，我上網咧訂咗嗰啲 BB 餐台墊啊，之後清理會好方便㗎啦。但係其實咧，佢初就算食到周圍都係都冇所謂㗎。只要我哋大人堅持咧 ，BB 會證明到俾我哋睇咧，其實食嘢係本能嚟㗎，根本唔需要人餵嘅。哇，咁邊度夠營養㗎？初係要俾允珠學下去摸索啊嘛，去睇下有啲咩都食啲啦，睇下自己有冇敏感啦。但係之後咧，我可以上網咧睇嗰啲 BLW 餐單咧，可以整長通粉啦，我見有焗披薩啦，有包餃子喎。我肯定啊，允珠一定咧好中意食嘢。你煮嘢啊？你連煲水都唔識啊？你點煮啊？為咗允珠，我而家咩都食咯。你煮咩都唔得啊！咁食法啊，幾時先真正食到一餐啊？你睇佢奀挑鬼命咁，同虐兒冇分別啊！哎呀，哇！呢個 BLW 真係偉大發明喎！而家啲 BB 咁犀利嘅，早知以前啊，我就唔使一個湊6個咁辛苦啦，嚇！嗱，我唔理你媽媽谷啊定惡人谷嚇，總言之咧，允珠少咁條毛啊，我都唔會同你客氣啊！我而家打麻雀，費送你嚟講，唔送啦噃。陳家咁鬼啷嚟啊！你唔使理佢噶，阿媽支持你。其實咧，我係有壓力㗎，因為如果 BLW 實行得唔好嘅話，允珠真係會唔夠營養㗎。不過見你食得咁開心咧，堅持係值得嘅。唔好意思啊，要你調翻轉頭嚟就我。冇所謂啦，我都喺呢頭附近睇婦科啫嘛。屋企冇人得閒啊，咁我老公而家幫我睇住個女先。莫講話你 part time mum 啊，我呢啲 full time mum 啊，約親人都人哋就我噶啦。其實你老公都算係咁啦，翻工之前仲肯幫你湊女。咁除咗老公咧，阿苗都好幫到我手嘅。佢就係我之前嘅陪月，保安心嘅頂級陪月黃佳妙。Hello，你好啊 ，Hello。其實唔止 Alan 介紹你俾我啊，我睇港媽王國咧，都見到你有好多好評，同埋個個都讚你好專業。其實我都係做翻自己份內事啫。不過反而好奇咧，好似媽咪好似你咁遲先請陪月嘅喎。唔好意思啊。喂，咩事啊？我見緊客啊。阿媽話同阿哥翻緊嚟，我想放低允珠同龍仔俾佢哋，早啲出門口啊！咪講過話唔想奶奶一個湊允珠咯。今日有酒送嚟啊，我想自己跟啊！得啦，我見完客即刻翻去，係咁啦。唔想俾奶奶湊女咧？我奶奶咧唔係普通嘅奶奶嚟嘅。我知，佢仲好癲添。啊？其實我阿 Ben 嘅前妻，我都係頭先睇到你電話 Alvis 覆上我先知㗎。
咁我諗我都聽過下你啲嘢啦。我諗應該全部都係壞話咯。其實咧，我真係好想請阿妙做我陪月㗎，但我相信你奶奶一定唔想你做我生意。我當保安心係我 BB 㗎，唔到佢插手咯。你係我哋第一個客，我哋真係好有誠意做你生意㗎。我都係唔想大家難做啫。我知奶奶係咩人啊？你經歷過嘅，我依家都經歷緊。不過咧，我唔會咁容易妥協嘅，更加唔會俾佢為難我啲客人咯。我怕最後咧都係搞到你哋咋。佢真係唔係人咁品㗎。由我同阿 Ben 結婚嗰日開始咧，佢就已經好似當咗我搶走佢個仔咁咯。佢梗反對我結婚啦。咁最後我咪同 Elvis 偷偷地旅行結婚咯。哇！你都好大膽喎，先斬後奏，佢一定唔會放過你啦。不過就算啦，好似我結婚肯同佢住，你一樣大把氣手。你咁偉大同我一齊住啊？我而家住喺樓下已經想死啦。生活上面嗰啲摩擦都算數啦，唔講啦。最恐怖係佢咧，不斷咁逼我生仔啊！佢嘅為咗逼我生仔，話俾首期我買樓啦。咁結果我搬咗去樓下咯。哎呀，總言之佢真係好恐怖啦！我諗咧，當初唔係因為佢咧，我未必咧使同阿 Ben 搞到離婚㗎。如果唔係阿妙幫手啊，我諗我已經離咗婚添啦。去銀行入數就指我啫，去超市買嘢有送貨㗎嘛，你當我孤呢咩？我俾個新抱激親啊！咁你做孝順仔氹下阿媽得唔得啊？要氹你揾你拉仔啦，我唔識呢啲嘢嘅。咦？點解 Ellen 見我個衰女人啊？哇！仲帶埋肚添啊！啊，邊個野種嚟咧？咦？做咩啊？行嗰邊啦。嘢啫，真係。哎呀！睇路啦，阿婆。冇嘢啊嘛？喂，做咩啊你？搞到 BB 鬼殺咁嘈啦！咩乜嘢啊？眼珠都話你出嚟啊嗱！你阿媽冇教你做錯嘢要講對唔住咩？講啊！喂，你個百厭星啊！仲想走搞得邊？哇！有冇搞錯你？啊，你真係！做咩事啊？你個仔用雞毛掃搞下揾豬仲咬我啊！有冇啊？我冇啊！啊！你做錯嘢仲唔認？俾老豆打我，又想扯爛件衫。你咁細個就講大話，真係生嚿叉燒好過生你啊！我龍仔唔使人教啊！做咩？你自己教唔好嘅仔，仲走嚟話我啊！真係該生嘅就唔生，唔該生嘅就生，真係害人害物啊！個仔係我嘅，我自己識教。喂，你做咩啊？去邊啊？呢度我屋企嚟㗎。邊個教你講大話？啱㗎啦！你講幾次你講大話？我打啲僆仔啱㗎啦，打先聽話㗎，咁先會大㗎嘛。打啦！點樣教極都唔聽啊？係咪以為話你冇啱教？我講咗幾多次唔准講大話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哋真係會好打喂！你咁大力想打死個仔咩？做乜嘢啊？我費事話我唔識教仔啊！仲有啊，我龍仔雖然係單親嘅，一樣有家教嘅。你就當我心情唔靚亂講嘢啦。Sorry 啊，得未啊？我知你心情唔好啊，但係其實因為 Ellen 同我大葉太有嘢要傾，我先帶龍仔上嚟嘅啫。我諗住洗埋啲碗落翻去，我唔會阻住你㗎。上次你塞俾阿龍仔嗰100蚊，而家俾翻你。仲有啊，佢啲衫我識補嘅，你唔使多事。咩阿媽嚟㗎你？等我睇下，抽得咁勁，一定好傷啊！嚟啊，等我睇下。冇嘢嘅？媽咪淨係打咗下手板，其他都係打牆。咁你做咩喊得咁凄涼咧？好痛啊嘛，真係好驚啊嘛！奶奶啊，你咁樣咧，我好難做嘢㗎喎。做唔到咪唔好做咯。奶奶啊，其實有啲咩不如直接講啊。我唔准你接嗰個衰女人單生意。你講阿 May？我頭先乜都睇到晒啦。我唔要佢同我哋葉家有任何瓜葛，叫佢過主揾個第2間陪月公司。阿 May 係我哋保安心第1個客喎，咁在商言商有生意冇理由唔做㗎。個衰爺正瘟神嚟㗎，當初鬼揞眼俾阿 Ben 娶佢。
真係捉蟲入米缸啊！佢乜嘢家頭細務都唔做，淨係識得發姣發燉，扮到隻雀咁。阿 May 係事業女性嚟㗎嘛，唔係少奶奶。放咗工翻屋企啊，個人都散晒啦，揾鐘點做家務好正常啫。又貪慕虛榮，周身名牌，洗腳唔抹腳，自己揾自己洗有咩所謂啊？啊，大伯買俾佢嗰啲都係大伯自願嘅。嫁咗 Ben 咁多年，蛋都冇屙隻。奶奶啊，你估真係話生又生咁易咩？嫁咗人都唔安分，開口埋口嗌離婚，最尾啊，鋸到阿 Ben 一頸血。贍養費我所知係大伯自願俾，阿 May 都冇話過事。做咩你句句都駁我嘴嘅啫？係咪個衰嘢教你講嘅？唔係啊，奶奶，而係咧你講嘅故事咧喺阿 May 口中有另一個版本。我哋始終係第三者啊嘛，點知佢同大伯之間嘅關係係點啫？總言之，佢一個屈尾十番頭嫁，帶住肚踩上門，分明係落阿 Ben 面。你咁仲幫住佢？我所知咧，佢而家淨係想做個好媽媽。咁人哋都向前看啦，佢做乜要介懷過去啫？放過人，放過自己嘛，奶奶。你接呢單生意無非為咗錢啫，你收幾多啊？我俾 double 你。哎呀，做生意咧，除咗講錢，仲係講心嘅。咁接唔接生意係我話事嘅。咁好似揾咗而家 BL 得咁啫嘛，食唔食幾多都係佢自己話事嘅。老婆，誒坐前啲先。嚇？誒坐前啲先。舒唔舒服啊，老婆嚇？如果你想幫你阿媽口勸我唔好接阿 May 單 job 咧，可以唔使講。誒，你又要翻工，又要煮嘢俾阿允珠食，辛苦慰勞你啫嚇。嗰啲小事啦，應付你阿媽先嘥精力啊！嗱，既然咁嘥精力，倒不如唔好對着幹啦嚇。仲唔認幫住你阿媽？錫住你咋，個阿 May 咧係阿媽死敵嚟㗎。我夠佢宿敵啦，我就唔信我唔接阿 May 單 job，佢之後會俾好日子我過咯。即係婆媳糾紛咧，最終嘅受害人係男人咯嚇。好啦，我問你，咩啊？阿 May 係咪真係奶奶講嘅咁衰，搞到大伯好傷心啊？嗱，我記得咧，佢哋就拍咗拖好耐嘅，後尾阿爸生意失敗，環境冇咁好，但係佢好似冇嫌棄阿哥同阿哥結婚㗎。咁即係有情有義咯。嗱，婚前婚後咧係另一回事，婆媳關係咧又係另一回事噃。咁佢點嘅衰新抱法先？嗱，你諗清楚喎，奶奶嗰啲主觀指控咧係唔可信嘅，你先至客觀證人喎。啊，其實我都唔客觀嘅，我都不在場。嗰陣時我都成日都唔黐家，仲有啊，你話想見我多啲嘛，想同我同居嘛，你唔記得啦嚇？咁疑點歸於被告啦，衰新抱呢條罪唔成立啦。咁同埋我哋打開門做生意，佢係咪衰新抱都唔係我哋考慮範圍。老婆啊，佢你奶奶嚟㗎，你顧下佢感受啦，好唔好啊？邊一個做佢新抱咧，佢都睇唔過眼嘅，因為挖你當真，你根本唔合理，所以可以唔使理嘅。嗱，你就當唔理我阿媽，我係你老公嚟㗎，你顧下我感受得唔得啊嚇？我梗係你老婆啦，你唔好做炸兩夾喺中間咪得咯。咁你就當唔顧我哋兩母子嘅感受，你顧下我阿哥啊，佢幫咗我哋好多㗎噃嚇。誒，賠於幾次我已經還翻俾佢啦，呢度咧係按足市價租金俾佢嘅。我搞保安心為咗賺錢，大伯數口咁精，冇理由唔知咩叫在商言商㗎。你係在商言商啊，定諗住同阿 May 同仇敵愾所以接呢單 job 啊？係在商言商啊！之前為咗你推咗 Sensa 出去單 job，而家係因為啲咩無謂原因推埋阿 May，咁保安心唔使做啦。老婆啊，你好愛我㗎，你唔會鐵石心腸嘅推咗佢啊？都啊！總之阿 May 單 job 我接硬㗎。你一着翻件衫啦，冷親之後惹埋揾豬病啊！老婆啊！官妮，老婆啊！官妮啊！試下。好飲喎，我去參賽冇輸。考慮下。Gina，個客話資質有問題要退走喎。冇理由㗎，呢度新開嘅喎。邊個客㗎？佢過緊嚟。等我處理啊！等我仲聽 Frankie 講，你呢個 bartender 有幾勁，原來都不外如是啫。支酒變咗質，你唔知嘅咩？支酒我試咗先俾個客㗎，我肯定呢支就冇問題。
上面明明就寫住30年，但係飲咗一啖，一啲都唔純，只係得10年貨色啫喎。唔夠班就唔夠班啦，衝大頭上唔到大台。如果支酒係我開嘅，會唔會冇咁多問題啊？邊個開都好啦，同我飲晒佢嘅話，我咪上支就有30年咯。點啊？唔夠膽啊？咁你點同我鬥啊？劇村，我幫你飲埋佢。而家啲男人真係零舍肉緊啲小三㗎嗬？你講乜嘢啊？咩小三啊？聽 Frankie 講你係 Alvis 嘅小三，我先勉為其難留你喺度。聽 Auntie 講玩，記得翻屋企啊！媽咪，發生咩事啊？你喺度嘅，你唔食飯咩 ？Alvis 嘅小三咯，做嘢唔三唔四。劇村有啲唔舒服。你唔好再做架梁。我問你，我究竟係邊個嘅女朋友？Katrina，你行出去，我就收翻1980。喂，你唔好咁啦，俾阿姨先啦。我唔使你嚟，就當我唔啱啦，對唔住，好唔好？俾阿姨先啦。當初你請我翻嚟，你話公私分明，而家你又得人嚟屈落係你小心。小姐，佢係我老細嚟㗎，仲有我一家大細要養㗎，我咪可以任性到話唔做就唔做啊！你要做好員工，所以你就夾埋嚟一齊玩我。我死戇居啫。我係真心當你係朋友㗎。嗱 ，Frankie 佢同我講住，我唔好話。你可唔可以唔好喺我面前講佢個名啊？如果真係愛我嘅話咧，出嚟嗰唔係你咯。點解你唔可以信佢啫 ？Frankie 同我講，佢話佢同屋企人講㗎。幾時啊？就當 Frankie 唔啱，你可唔可以唔好作踐自己啦嚇？我而家就係犯賤，我就愛上咗一個屈自己女朋友係人哋小三嘅男人。我接的士送你翻去啊！攬住我啊！我空虛，我寂寞，我凍。唔係幾好啩？快啲攬住我啦！嗱，你叫㗎咋？
Honestly, darling, I love you. 去邊啊？阿九龍塘啊！啊，唔係，送佢翻屋企。你走啦！我好愛我老婆同個女㗎。喂，佢出嚟點啊？啱啱送佢上的士翻屋企啊！唔該晒。喂，做咩轉晒氣啊？啱打完仗啊！魔鬼同人打仗，人贏啊！都唔知你噏乜。Thanks God。做咩啊？我喺度欣賞緊我好愛嘅老婆。呢兩晚做咩啊？瞓醒覺嘔咁樣望住人，你之前都唔會咁嘅。keep 住呢份咁熾熱嘅愛。呢兩晚太攰，turn down 咗你啫，使唔使預住晒啊？係喎，你今日唔使趕住返保安心嘅咩啊？唔使啊。唔使。使咁喊咁？對住你喎。你做咩？打一次啊？係啊。你病啊？可能前兩晚淋完雨啩。即刻戴口罩，快啲睇醫生，唔准掂允珠。你冇啲愛心㗎你。BB 發燒啊？唔係啊嘛？唔係啊，允珠發燒。允珠，爸爸睇下嚇。你呢晚翻嚟做過啲咩啊？我每晚翻嚟都會食下允珠1啖2啖，或者3啖。葉志廷，我殺咗你啊！你做咩聞佢啲便便嘅 ？BB 唔識講嘢，話唔到俾我哋聽乜嘢唔舒服，便便就最能反映佢嘅身體狀況。咁佢啲便便正唔正常啊？比較乾，但係冇便溏，即係話腸胃冇受感染。但係佢惡寒發熱、鼻塞聲重、噴嚏流涕、舌頭薄白、脈脹浮緊，實係風寒所賜。陣間教你哋一啲嘅穴位按摩，就可以舒緩穩住嘅不適。另外開張藥方，執藥煲嚟俾佢浸浴抹身，出身汗就會好好多噶啦。誒，講多無謂啊！嗱嗱聲寫咗藥方俾我執藥啊！都話長青店噶啦。Elvis 俾鎖匙你㗎？佢打幾個乞嗤啫，唔使踢佢上我屋企瞓係嘛？佢請病咗允珠，如果請病埋我，邊個照顧允珠啊？咁仲有我啊嘛？你當我冇到㗎？睇埋晒啲黃綠中醫有用咩？長青嘅兒科好耍家㗎，係保安心嘅中醫顧問嚟㗎。唔係喺山草藥噏得就噏。係再世華佗嘅就開咗醫館啦，咁得閒上門睇症嘞喎。長青㗎，麻煩你入房幫我按摩穴位先啊。明白嘅。忍一時，風平浪靜。麻煩晒。啲中醫啊，專登症㗎，即刻帶允珠去睇西醫。去到診所啊，會交叉感染㗎。阿媽媽谷有個媽媽啊，就係因為帶咗 BB 去診所之後咧，小病變大病，最後咪有甲流咯。唔好成日講媽媽谷啊，就係你成日跟佢啲嘢搞啲咩 BLW 咧，就搞到允珠咁散。病咧係因為你個仔傳染㗎，係你搞到佢咁奀啊，冇晒抵抗力啊，咪容易病咯。你呢個西頭真係打橫嚟喎！有邊個阿媽會整病自己嘅女啊？而家係你個仔啊，自己唔避忌啊，唔舒服啊，而家病埋粒酸啊，真係惡人先告狀啊！鼻敏感咧就梗會打一次噶啦。個老公病咗，你係趕佢出屋企，就係唔識做人老婆，一日就媽媽谷乜媽媽谷乜，當正媽媽谷係聖旨咁，搞到阿允珠藥煲咁，就係唔識得做人阿媽。咁我做乜嘢你都睇唔順眼㗎？唔係因為我實行 BLW啊，亦都唔係因為允珠病咗啊，係因為我接咗阿美單 job。你想話我唔識做你新抱啊嘛？係咪啊？
次次講唔埋欄咧，就用眼淚嚟答我。你唔諗啊？你自己幾啷禮？病入膏肓啊！再細話到啲你唔好啊！你之前啊已經講咗個大新抱啦，而家又想講咗埋個細新抱啊嚇！我唔識做奶奶個係你至真啊！喂，3個夾埋嚟恰我啊！我唔驚㗎，費事同你啲惡人谷講啊！我翻上去湊仔。你啊，唔使理個老虔婆㗎嚇，阿媽撐你。唔好激親自己啊！你係100分嘅好老婆、好媽咪。仲未走嘅？龍仔瞓咗，我諗住俾佢瞓多陣。但係葉太份人咧，有時就係霸道咗少少，但係其實個心地係唔差嘅。係對你啫。婆媳關係啊，千古不變。我知我哋外人唔應該講啲咩嘅，但係換住係我，如果我覺得湊 BB 嘅方法係啱嘅，人哋講咩都好，我唔會擺喺個心度嘅。你都有個恰我奶奶啊？我奶奶有認知障礙，佢認到人已經好叻啦。不過我入咗嚟呢度咁耐，我知道你係一個好盡責嘅媽媽。人哋講咩都好，你唔應該質疑自己㗎。係我做得唔夠好。做咗人媽之後，我成日都喺度兩極擺。我一方面覺得自己天下無敵㗎，我覺得自己為咗個女，我覺得乜嘢都可以衝破，乜嘢都可以克服。但係另一方面咧，我覺得自己一無是處啊！當個女有啲咩喐，我騰晒雞，我根本都 handle 唔到。冇咁諗啦，其實所有嘅媽媽都一樣，小朋友病咗一定會好緊張嘅，就好似支針拮咗個心度，連唞氣都好痛。你都試過咁咩？梗係會啦，每一個媽媽都會想盡最大嘅努力去保護自己嘅 BB 嘅。今日奶奶話我咧，我終於知道自己死穴係乜嘢，就係俾人話我唔識做人阿媽。我由細到大都冇聽句説話係咁錐心。每一個媽媽都會經歷俾人質疑嘅時候嘅。你嘅金牌會月點會失手？呢幾年咧，我一直好努力去做嘢，去揾錢，就係諗住幫我老公去還債。佢借咗好多大耳窿，拍拍籮又走咗。我同龍仔無論搬到去邊都好，佢哋都一定可以揾到上門。我知道我帶俾龍仔好大嘅童年嘅陰影嘅。其實好多時，龍仔都係我阿媽嚟照顧。我淨係掛住做嘢，我好少陪到佢。我記得我有段時間好忙好忙。我話你會買生日蛋糕。我甚至試過做嘢做到唔記得咗佢嘅生日。今日你生日啊？媽咪對你唔住，我真係唔記得咗，對唔住。我講咗幾多次，點解唔做啊？我叫你做功課，點解你唔做啊？我講咗幾多次要做晒佢啊？你再係咁曳嘅話，我就送你寄宿學校。我唔愛你，我媽媽唔愛你啊！我唔要你啊！你喺邊度啊？唔要我，爸爸已經唔要我啦。爸爸好掛住你啊！對唔住啊，龍仔。媽咪對你唔住。嗰一次之後，我先知道龍仔其實真係好缺乏爸爸媽媽嘅照顧同埋愛錫。佢咁啱劈到大，其實真係想引我嘅注意嘅啫。背負住咁大個內疚，我覺得你真係好叻啊！其實每一個媽媽咧，都要經歷無數嘅挫敗、痛苦、無助同埋內疚呢個過程。不過我成日都同自己講，出邊嘅人點樣批評我都好，但係冇一個夠我咁錫我自己個仔。做人阿媽就要不斷學習，就算會做錯，就算會氣餒，都要為自己打氣。所以我哋媽媽之間要互相鼓勵同埋支持。龍仔知你錫佢㗎，就正如我都希望允珠會知道，雖然媽媽唔係完美，但係媽媽係最愛佢。就係咁啊！
豬豬，媽咪好掛住你啊！有得唞啦嚇！頭先咧3個客都 book 咗陪月，咁咪接晒3個客咯。嚟，揾咗睇下媽咪，媽咪幾叻咧？讚媽咪叻叻。點啊？仲有冇流鼻水啊？冇事啦，好翻晒啦，你唔使擔心。我見到2個客就翻嚟，好快。嚟揾住，同媽咪講，同婆婆好開心，好開心。好啦，錫晒你哋，拜拜啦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咁準時啦，約咗你見客啊嘛，點可以遲啊？喂，你終於聽電話啦，我仲以為你暈咗啊！得啦，唔煩你啦。不過你記住，一陣間起咗身之後咧要食粥，食完粥咧要食藥，知唔知啊？唉，衰人嚟嘅，講多一句都嫌人煩嘅。做咩 ？Katrina 病咗？唉，唔好提啦，佢發燒發咗幾日啊，工又翻唔到啊，真係擔心死人。我呢個妹咧，乜嘢唔開心都擺喺個心入邊嘅，淨係識得借酒消愁喎。嗰晚啫嘛，落狗屎嗰晚咧，佢成身濕晒，成劈嘢咁搭咗喺的士上邊，要我落去接佢喎。好彩有我呢半個阿媽喺度咋，如果唔係，佢俾人用咗都唔知咩事啦。佢飲到咁醉，冇人送佢翻嚟咩？個的士佬咧話有個男人啊，的咗佢上的士，又話咩九龍塘喎。我懷疑咧，佢同個男人咧爆房啊！我問佢咧，佢又唔講俾我聽喎。我等佢病好之後咧，我再慢慢審佢。衰妹，去邊啊？唉，即係去九龍塘啦。老婆，咁夜唔瞓嘅？唔開燈？哎呀，我整病咗你啊！你發燒啊？嚇？做咩啫？你有冇講大話呃我啊？講咩大話啊？我問埋你呢次係你唯一一次，都係最後一次機會向我坦白，你唔好侮辱我智慧啊！發生咗咩事啫？你要講先得㗎嚇！我作爛門手嗰晚，同埋你臨病咗嗰晚，係咪同 Katrina 一齊啊？係。人渣嚟㗎你！你瞞住我同個女出去搞心搞肺。你冷靜啲先啦，成件事唔係咁嘅。嗱喺作爛門嗰晚，喺阿 Frankie 咧叫我勸阿 Katrina，我開導下佢就陪佢飲咗2杯咋。落雨嗰晚，我只係咧扶佢上的士，咩都冇做過，咩都冇做過。冇做過，你要同我講大話？我幾嬲啊嘛！你而家咁樣，我唔嬲。我點知你而家係咪講大話㗎啫？嗱，如果唔信我嘅話，你可以打電話問阿 Frankie 或者 Katrina。再唔係嘅，我揾到天腳底咧，都揾翻的士司機出嚟，好唔好？老婆啊，我係真係冇做過啲對唔住你同個女嘅嘢啊！嗱，我發誓，我有做過嘅，我即刻死，即刻死！我叫咗你唔好再幫 Frankie 執蘇州屎㗎啦，你係都唔聽，你當我唱歌。咁 Frankie 兄弟嚟㗎，我唔幫佢邊個幫佢啫？仲有 Katrina 咧，好陰公㗎。換住係你啊，你幫唔幫佢啊嚇？係啊，人之常情啊，嗬。老婆啊，嗱唔好嬲啦，嗱我最多應承你，以後唔講大話，好冇？咁啊係嘅，飲咗酒淋濕晒 ，Katrina 玲瓏浮凸，身材又好喎，咁正常男人都心喐啦，嗬，人之常情啦。你陰我喎！我想同你討論兩性關係咋。我老公啊，見到個女人咁惹火，邊一啲反應都冇，係咪男人啊？唔係男嘅要 check 下。停！你仲咪陰我？你平時邊咁好㗎？咩啫？你只係話我小氣啫。你不嬲唔係話我最 open mind 嘅咩？啊 ？Open mind。嗱
Katrina 咁索咧，作為男人咧，即係有少少遐想咧，係本能反應嚟嘅。你仲唔係音樂？我唔想本能反應啊！我都未講完。雖然係本能反應，但咩都冇做過喎。咁證明咩啊？證明我愛你咯。仲有，我係抵受任何嘅誘惑，意思係叫真愛老婆。今次得啫，唔代表你下次都得。真金不怕紅爐火。我同你講，我今生今世絕對係絕對啊，唔會出軌。大聲就係嘅。老婆，你啊，一而再再而三，哪施上身啊！如果唔係你揾豬點會病啊？嗱，嚴格嚟講咧，揾豬要病咧先有抵抗力噶噃嚇。我咁幫手幫咪就係想揾豬唔病啊！而家係你陰我，唔係我陰你啊！你搞到你阿媽都話我唔識做人阿媽。我阿媽把我不嬲唔收嘅，你唔好理佢啦。我一個阿媽可以容忍自己俾人話自己唔識做阿媽㗎。我老豆咁鵪鶉啊，都識捍衞我啦。你咧？你淨係為咗第二個女人啊，整病你自己同個女啊！唔識做阿爸嗰個係你啊！老婆。由於 BB 好多時都會扭計，我哋可以開啲音樂、抽油煙機聲啦、風筒聲俾佢聽下，令到 BB 好似喺媽咪肚裏邊有種安心嘅感覺。想見你，那句風雨雨，那句怕行淚，見少一秒都空虛。有了你，頓覺輕鬆些意，太快樂就跌一跤都有趣，心中想與你變做鳥和魚，置身海闊天空裏。